今次呢一條咧，其實係一條褲嚟㗎，嗰條超級闊褲，着完之後咧，好似裙咁樣嘅感覺 boyish 嘅女仔咧就啱晒啦。咁佢個質料咧都十分地 good 啦，同埋係一個橡筋腰嚟嘅。你見到佢有少少毛厚實嘅，有 drippy 同埋唔使燙嘅。前面係正腰啦，外露都唔使擔心。後面嗰個位置咧係一個橡筋腰嚟嘅。咁樣就好靚。咁我哋再睇翻佢 length 啦，亦都好正咁為大家冚住咗小腿，甚至乎好似我哋咁樣襯埋 boot 都好好睇。咁啊，佢亦都有袋啦，因為佢係好正嘅褲。俾大家睇下，大動作都好靚，細動作都好靚，型得嚟咧有少少設計感嘅。上身襯寬鬆嘢又得，襯貼身嘢都得。我哋 online 都有為大家示範，推薦 item。